去旅行邊會每次都順順利利？今次我哋就賴咗嘢啦。好似話叫咗警察，唔知一陣出到去會係咩情況。本身嚟 Kenji 係想睇美麗嘅港口、行迷宮般嘅古城、去海洋嘅交界處，同埋見下無數嘅貓貓，開開心心咁樣玩幾日，完全冇諗過會經歷呢啲嘢。係咁問我哋攞錢喺門口嗰度，一路喺度等我哋。第一次坐 YNA 啊，歐洲廉價航空，佢連個樓梯都喺架飛機度出嚟，我第一次見。佢好得意啊！佢好得意，呢度係冇 pocket。呢個機場好雜亂，我哋完全冇 direction，點解架車仲要喺我隔離行過㗎啫？好啦，到呢度，一入去就 immigration，幾得意。哦，好多人，好多人。我哋出到嚟之後咧，就喺呢度攞咗張 SIM 卡。SIM 卡係免費就咁攞嘅，好似話咧，我哋自己充值嘅話咧，比喺呢度充值平，所以我哋攞咗張卡先，然之後咧再喺電話度充，睇下會唔會平過呢度。係要用微信充值咯，仲要用大陸微信支付。成功充值啊，勁平！平大概1倍多啲，一陣計下數先。哎呀，我哋啱啱蝕咗啦，最後咧我去翻 counter 問啦。如果我淨係買7.5G嘅話咧，要幾多錢？就咁50，我啱啱俾咗大概80左右，總之係比貴咗噶啦。所以都係喺翻嗰度直接買，但係可以問題攞平啲嘅平，因為佢嗰邊 display 出嚟最平嘅咧就30G，但係其實用唔著30G係嗰幾日。咁佢話7.5G咧大概就50蚊。我哋上咗我哋租嗰架車啦，第一次租到一架咁舊嘅車，看落去好舊，唔知幾舊。Anyway， 好啦，開車啦。Tangier 係位於非洲摩洛哥北部嘅一個城市，坐落喺直布羅陀海峽側邊。而我哋今晚就住遠離市區少少，即係呢一度。我哋到咗酒店啦，我哋已經放棄咗去市中心或者去間餐廳，所以我哋就喺酒店度食啦。係啊，我哋今晚喺度食就算啦，因為市區咧真係有少少遠，同埋咧我哋驚揾唔到位泊車，好鹹。喜盛的鹹。主菜嚟啦，不要點前菜，只要點主菜就好。兩個人食咗140美金，哇，好飽。至於間房喎，嗱呢個就係佢哋嘅洗手間，呢個係間房，就係咁啦。我就覺得冇乜特別，比較特別嘅話咧，我估就應該係呢個露台。不過而家天黑，乜都睇唔到。朝頭早就係咁嘅樣，就真係好靚好靚好靚。如果每朝都係呢個景咧，就真係正啦。至於佢個早餐，嘢食係豐富嘅，睇下我唔知食咩咯。嚟到呢個老城區，但係我哋仲揾緊廁所揾唔到，行下先。哇哦，前面好靚。好啦，我哋揾到個洗手間，但係去完之後咧，去門口嘅人咧問我哋攞錢，但我哋仲未撳 cash，去咗個霸王廁所。不過唔知本地人使唔使俾錢 ，anyway 就咁啦。呢度咧真係好多呢啲小街穿嚟穿去，轉多幾個彎咧，可能真係會分唔清方向。但係咧，好似探險咁樣樣，又幾得意。佢呢度仲有個老式電話，佢哋啲門都好得意，都係咁嘅樣。好特別，啱啱有個陌生嘅人就俾咗個2蚊嘅幣我，話一定要收喎。然之後第二個人又行過嚟，一定要收，唔可以唔收，係唔知咩 I don't know, baby say hello. Anyway，好得意，我哋啲屋喺個城牆上邊起。好多貓貓啊！
爬到上山頂。另一個景點有隻守門貓喺度。嗨！哇哦 ！Oh my god！ 好靚，好舒服。好大份啊！ 7塊錢的價格來說，真的很便宜，它真的很不錯。北京脆，This is very nice。隔離台啲人咧，全部都係用手食嘅，但係我哋真係算啦，我哋都係用茶。嚟咗一間好得意嘅 coffee shop， 佢仲有一個裁縫機嘅 table。店主話佢係人都坐。我喺享受完呢個下午茶，準備去食 dinner 嘅時候，我哋就買咗呢個喺摩洛哥常見嘅旅遊服。我哋啱啱入嚟呢間餐廳之前喺度揾路啦，結果呢，有個人呢知道我哋去邊間餐廳就過嚟。補充一下，我哋本身係問緊一間鋪頭嘅阿伯有冇咩餐廳介紹，估計呢係當時呢條友偷聽到，知道我哋去邊間餐廳就過嚟，同我哋講試邊度，跟住就行咗喺我哋前邊。然之後我哋行到餐廳嘅時候，佢就問我哋攞小費，但我哋又冇錢冇散紙啦，同埋又唔想俾啦，因為其實一條直路嚟嘅啫，行咗都唔夠1分鐘，跟住就死喺度問我哋攞錢啦，我哋真係冇錢冇俾佢，之後佢話食完飯俾佢，然之後就喺門口嗰度一路喺度等我哋。好彩咧，餐廳老闆咧知道幫我哋趕走佢，好似話叫咗警察喎，我唔知。而家我哋食完啦就嚟，唔知一陣出到去會係咩情況 ？Scare！我哋離開咗間餐廳啦，餐廳啲侍應同我哋講話，佢已經俾警察捉走咗，我哋唔 No, 知 I 係 asked him 真。 multiple times, did the police take him away? And he's like, yes, you're safe to go. OK，anyway，但係我哋都唔敢喺個路城區入邊兜，我哋寧願兜出去出邊，行遠少少去翻我哋架車度。不過我想講呢度嘅人應該絕大多數咧都係 friendly 嘅。即係行過啊，佢哋都會即係下路啊。過馬路嘅時候，嗰啲司機全部都會讓你行先咯。所以我覺得呢個社會總係有一啲人老鼠屎，撈蘇屎是什麼？就是一顆老鼠屎壞了一鍋粥。總之就係會搞到成個城市個觀感唔好咯。But anyway，我覺得呢度除咗啱啱嗰單嘢之外，我都覺得係幾好嘅。哇！呢個人擔驚受怕一路跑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安安全全咁樣翻到我哋架車度啦！耶！喺度提醒一下大家，嚟摩洛哥真係要小心陌生人，千祈唔好跟住佢哋行。驚咗晚都係要食翻啲好嘢定下驚。我哋嚟到呢間烤魚鋪，呢間餐廳呢就 set 好咗 menu 喺度，一個人250。有前菜，有果汁，有魚湯、菠菜魚、烤魚串同埋甜品。呢個魚好好食，有嗰種香烤嘅味道。推薦大家嚟食，因為佢真係炭燒啲魚呢，所以會好香咯。我係覺得好好食嘅。今日我哋換咗一間喺 Tangier 非常之有特色嘅酒店。一入到嚟睇到佢呢個 lobby 真係勁 grand， 同埋間房都勁靚勁大，仲有個勁好 view 嘅露台，個廁所都唔嘢少，同埋我好中意呢啲浴缸同埋幾個 mix 埋一齊嘅位，因為真係個空間感咧會大好多。我翻查咗一啲資料，原本呢個 building 係1940年代某位摩洛哥皇室大臣起俾自己嘅私人宮殿，但因為種種原因，近年咧就被菲亞蒙收購咗，重新修建成而家呢間酒店。
呢度咧都係他們嘅花園，都係到咗非常嗰邊。What are you talking？ 哦，我驚咗啦！啊，呢度都係佢哋嘅花園，喺嗰個圍牆入邊都係。哦，I'm so smart。今日咧就真係冇乜行程，所以我哋喺酒店 hea 咗一個下晝，然之後出去影下日落。呢間嘅嘢食呢，我哋就覺得冇乜特別啦，除咗呢個羊扒同埋之後嘅甜品。食落去都係有啲爽，但是它很煙韌，我唔知普通話點講。佢入邊有啲爽口，有啲彈牙。好少食到啲羊扒係咁樣。是我這輩子吃過最好吃的羊肉之一。唔知點解食下之後又開翻燈，一勁光呢度。好脆，佢係好食嘅，但係咧勁難切，完全唔知點樣切好。行咗一圈，完全唔知食乜嘢嘢，都係甜品同甜品。就是那整個桌子都是甜品。笑死！壓軸行程嚟到呢個 Cape Spadkeel， 本身諗住入去望一望，但係原來要俾入場費，所以咧到此一遊就算啦。反而我覺得最特別咧係呢一個位，我哋嚟到呢個地中海同埋大西洋嘅交界，呢度咧望出去啲海咧係喺呢邊流過嚟嘅，跟住再遠啲咧啲水咧喺嗰邊流過嚟，中間有條線。我哋又開落咗少少，然之後勁近嗰個交界處，見到啲海水係一左一右，跟住有一條線咁樣，好似。Ryanair 真係好得意，我哋咧已經係 on boarding 啦，結果我哋而家咧仲喺出邊喺度等緊上飛機咯。於是班飛機嘅人仲未落完機，我哋就已經 on board 咗啦。但係就喺條街度等緊，吹風吹冷風，一個勁亂嘅機場。呢邊喺度落緊機，呢邊喺度上緊機，完全係打交嘅。今次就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